Hello，各位街坊大家好，Nicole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個裝修案例咧，係位於中山三鄉嘅駿景峰，93平方3房1衛，係喺發展商嘅呢個裝修基礎上面咧做咗升級改造嘅。咁總價咧係14.5萬左右，工期大概係3個月度。咁係由我哋嘅合作伙伴優宜居整裝咧去設計同埋施工嘅。咁而家跟住個鏡頭咧一齊入嚟參觀下。打開門咧就係玄關鞋櫃嘅位置，呢度咧係拆咗原來發展商做嘅鞋櫃，重新做咗一個鞋櫃，加埋一個多邊櫃咧連成一體嘅。咁喺呢個多邊櫃嘅底下咧係預留咗呢個電位啦，同埋餐台嘅空位。咁呢度係加咗一個可移動嘅成品島台嘅。喺島台入邊咧係裝咗一個電磁爐嘅。咁喺屋企打邊爐嘅時候咧，直接推出嚟用咧就 OK 噶啦，既靈活又節省空間。咁入到客廳咧，即刻可以見到客廳同埋呢個主露台咧係打通咗，做咗一個通鋪嘅。咁牆身咧全部用咗呢個乳膠漆啦，內容又環保。天花咧係做咗懸浮吊頂，加埋主燈，搭配嘅係全屋嘅小米智能系統，開燈調光聲控就可以搞掂噶啦，簡簡單單夠晒舒服。咁客廳咧係配備咗呢個風管機冷氣嘅，美觀咧又唔佔空間。轉過去主露台呢度咧係換咗呢個重型嘅推拉門，關埋門咧就係一個封閉嘅露台，打開門咧又有通透嘅開放感。呢個露台嘅旁邊咧係做咗一個吧台嘅。即係同埋一個細嘅酒櫃啦，咁平時喺度望住出邊嘅景，飲翻2杯嘅話咧，真係非常之享受啊！咁再睇翻呢個生活露台呢一邊，咁呢度咧係拆咗原來嘅呢個露台嘅門啦，而家咧係換咗一個對開嘅門嘅，出入咧係比之前方便咗好多嘅，同埋做咗一個洗衣機嘅收納櫃嘅。咁業主咧係唔想封呢個露台，咁所以咧係做咗呢個防風簾，咁可以遮下光啦，平時亦都可以通下風咁嘅。咁洗手間咧係拆咗原來嘅鏡櫃啦，換咗智能馬桶嘅。咁呢一項咧係唔含喺呢個裝修報價入邊，咁我哋咧係免費幫業主去代購啊，同埋協助去安裝嘅。喺客房方面咧，業主自己買咗成品床啦，做咗訂製嘅衣櫃。咁窗簾咧係用咗呢個日夜蜂巢簾遮光，同埋呢個透光咧都可以隨時切換嘅。咁再過嚟咧，細嘅呢間房咧係做咗一個衣帽間，咁作為一個主人房嘅延伸空間啦，收納容量嘅話咧係大大升級咗嘅。咁喺呢一個窗台旁邊咧就做咗個書台，咁呢個窗簾咧係用咗香格里拉鏈嘅，透光度咧係啱啱好，寫嘢啊睇書啊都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最後我哋睇下主人房嘅位置，由於呢個業主職業嘅需求咧，特登咧係揀咗呢個全黑嘅防風簾，日頭咧係完全唔透光嘅，咁保障高質量嘅睡眠。咁因為已經係做咗獨立嘅衣帽間啦，咁所以主人房入邊咧係做咗個開放式嘅衣櫃，咁專門咧係用嚟掛睡衣啊、睡袍啊，咁日常去取用嘅話咧就非常之方便啦。天花咧係做咗懸浮嘅吊頂啦，四周咧係做咗呢個雙眼皮嘅造型，搭配呢個風管機冷氣嘅。床尾吊頂嘅話咧係做咗呢個電動嘅投影儀，咁隨時都可以睇電影噶啦。咁呢一個單位咧14.5萬咧係將3房改成更為實用嘅2房加衣帽間，符合咗業主自己嘅要求嘅。咁如果你都想將屋企改成自己中意嘅樣，咁亦都可以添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微信，我哋可以免費為你提供呢個方案俾你參考。如果覺得今期嘅影片有用，麻煩俾個 like 支持下，或者轉發俾而家有需要裝修嘅朋友。我係 Nicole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